大家好，呢個就係我哋明愛打鼓嶺幼兒學校高班小朋友做嘅一個作品。咁呢個作品個名叫做《從木棉樹頂到樹根嘅奇遇》。起初嘅時候咧，小朋友其實我哋春天嘅時候留意到咧，地下突然間有好多木棉花喎。佢哋開始咧留意到木棉樹同埋木棉花咧嘅生長。我哋都透過一連串嘅一啲觀察、扮演同埋體驗活動，慢慢令到小朋友去思考同埋去想像究竟我哋自己同埋生物咧同木棉樹之間有啲咩關係。你可以喺呢度見到咧，每一間屋其實都有小朋友咧精心去規劃，而佢哋覺得咧係透過身為建築師嘅一個土撥鼠咧，去興建晒成個木棉樹嘅大家庭㗎喎。而且咧，你會見到中間每一個屋企咧，其實佢都係真係好似我哋屋企有住唔同嘅房間啦。而每一種生物咧，佢哋都係有住自己嘅活動，之間亦都有好強大嘅聯繫，因為佢覺得大家之間一定要咧成日傾偈，要揾到對方，要做好朋友嘅。於是小朋友咧，亦都會建咗一個鐵路嘅路軌，令到每一種嘅生物之間咧，都可以有更加深嘅聯繫，做到好好嘅朋友。咁我哋最後咧，仲將小朋友嘅歷程啦，去製作成一本嘅繪本，係啦，讓到小朋友可以將呢個嘅歷程帶翻屋企，將成個木棉樹嘅世界啦，可以呈現咗喺小朋友嘅屋企入邊。咁今次每一個嘅歷程啦，每一個嘅觀察同探索，其實都讓到小朋友增加咗對於同大自然之間嘅聯繫。咁同埋佢哋亦都會去諗到咩係家嘅感覺。咁呢啲都係書本入邊攞唔到嘅知識嚟嘅。係啦，希望大家同小朋友一樣啦，一樣會同大自然會係愛護呢個大自然，去同大自然成為一體嘅。